愛不愛，我中意煮下西餐，意大利菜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因為意大利菜好食，同埋佢又唔係話好似法國菜咁需要整到好似藝術品咁樣。咁意大利菜都比較我自己感覺就係好多時都係好家庭式嘅做法，咁相當之唔錯。今日咧就諗住整一個喺意大利講真係都係幾普遍嘅，叫做 puttanesca。咁好多時 puttanesca 咧佢哋係愛嚟整意粉嘅。咁 puttanesca 如果好得意啊，呢個字如果直譯咧係妓女咁解嘅。咁即係可能因為呢個咧係會用會辣辣地啦、酸酸地啦，咁即係 spicy 啩，咁所以佢用個字就 puttanesca 呢個字係妓女咁解，即係 anyway 呢個意大利文唔好理佢啦。我見過一個做法咧 puttanesca 除咗做意粉之外咧，就會係做魚啦。咁揾 puttanesca sauce 跟住煮魚。咁我覺得其實除咗煮魚之外，呢個 puttanesca sauce 應該煮海鮮都好食嘅，因為我都之前試過。唔好搞到咁複雜啦，我就淨係整蝦。喺街市見到有大頭蝦，咁啊啲大頭蝦好正，咁啊買咗炸大頭蝦，咁啊準備整 puttanesca 嘅大頭蝦。晚餐就係呢一個，咁啊再送啲麵包啊，送啲 salad， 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正嘅。咁 puttanesca 咧就要嘅材料都唔係好複雜嘅材料啫。咁啊要番茄啦，要啲呢個 optional 嘅洋葱，咁但係我中意加咪加落去咯。咁另外一啲嘅chili 啦、橄欖、蒜頭、capers， 咁仲有咧就係鬼佬鹹魚 anchovy， 咁另外就有啲乾辣椒。搞一搞啲大頭蝦啦，唔使好複雜嘅，剪一剪咗佢，斜斜地喺呢個位就剪咗佢個最尖嘅地方。啲腳都係啦，啲腳冇用嘅，咁啊剪一剪咗啲腳佢。嗱，每一隻剪到咁嘅樣就 OK 噶啦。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剪咗佢個尖呢個位，因為食嘅時候呢個尖呢個位咧都相當之硬啦，有機會唔覺意會拮親。剪咗佢，咁其他呢啲就冇乜所謂嘅，剪咗個方便食咁解嘅啫。有一隻咁樣就 OK 噶啦。嗱，咁啲蝦就剪晒啦。咁啊可以成兜擺落雪櫃先啦，直至到煮先攞出嚟啦。咁嗰啲鬼佬鹹魚咧 anchovy 咧個味道好濃嘅，咁啊就有啲味道好似蝦膏喎。咁但係煮意粉啊、煮海鮮就好正好香。咁買翻嚟本來係一條條嘅，咁但係因為其實都係煮醬啦、煮汁，所以我通常整散咗佢。大約啦，不咁多2斤到啦，咁啊夠啦，啲味好濃啦。至於個紅洋葱咧，其實呢個 optional 嘅喎，呢個 puttanesca冇一定要落洋葱㗎，不過我覺得落埋好味啲咪落咯。咁啊切出嚟。橄欖方面切到咁樣就 OK 啦，個人口味啦，你可以落多啲咁，但係就一個人中意啦，因為有時橄欖嘅味都幾濃啊。咁如果你唔中意，咪唔好落咁多咯。呢一個其實全部都係你自己口味啦，隨意啦。都要相當多嘅番茄，咁你可以買大個嘅番茄，我就中意用車厘嘅。呢個 puttanesca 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啲番茄咧係唔要中間嗰啲籽同埋汁嘅喎。咁車厘茄嘅做法就係咁樣擠走佢咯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唔使話好緊張，即係攞住一粒都冇嘅，咁擠一擠佢，因為佢唔要咁多水分嘅。咁你喜歡可以買大番茄，大番茄會容易啲搣咯。不過車厘茄嘅味道比較甜啲，我自己中意。咁呢個就 optional 喎。咁啊係啊，功夫多少少㗎。咁樣喺度逐粒擠走佢咯。咁樣擠走佢咯。咁一輪功夫之後啦，咁你睇下啲車厘茄咁樣就 OK 嘅啦。擠走咗揾咗落去，跟住咧就切呢啲咁樣嘅 chili。可以咁樣嗱，咁樣解開佢，咁啊中間一掹，蒜頭切一切個尾，唔要，拍一拍佢，咁跟住咧切片。咁除咗頭先我講嗰啲材料之外咧，我仲需要啲番西 parsley， 用溫水浸一浸佢先。啲 parsley 浸咗一輪之後，咁啊擎翻乾水。咁我需要一啲 parsley 嘅碎啊，將啲 parsley 咧越揸得佢實咧，就會剪得佢越碎啊。咁當然你可以揾刀慢慢剁啦嚇，咁咧就 OK 啦。呢度都差唔多夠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啲
橄欖油，首先落啲蒜頭落去，爆一爆啲蒜頭，洋葱，咁啊落咗啲 anchovy 落去，咁啲味又好勁啊，好似蝦膏喎，但係好香。橄欖 capers， 乾辣椒，咁我唔落晒住啊，試一試味先，因為驚佢好辣。其實呢個意大利菜咧係要辣嘅，不過因為我太太唔話食得好辣，咁我唔敢煮咁辣咯。雖然我食得好辣，咁就係因為我愛佢啊嘛，所以唔可以煮咁辣咯。咁但係始終都係中意食咯，所以再落啲甜椒添，都唔係太辣嘅。咁啊落埋個牛油落去，咁見到啲洋葱咧，全部已經煮到有少焦黃咧，啲洋葱已經熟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埋啲番茄落去啦。咁啊真係相當多啲番茄㗎，咁啊目的係要煮啲番茄，煮到啲番茄開始爛啊，出啲汁啊，咁就正咯。咁啊將頭先嗰啲另外啲 chili 倒埋落去。落啲鹽，落啲胡椒，黑胡椒，要落啲白酒沙咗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啲蝦鋪埋上去啦。好，冚一冚佢。咁啊焗咗2分零鐘之後咧。咁就可以將啲蝦咧，再煮落去啲汁裏邊啦。咁啊可以試一試味，睇佢會唔會好辣。哇，好正！可以再加多少少白酒，都夠辣啊！我老婆唔食得咁辣㗎，已經好夠辣。咁咧就再冚多佢分零兩分鐘。咁跟住焗多2分鐘之後 ，OK 嘅咯噃，熄火。嗱，可以煮爛啲番茄先落蝦㗎，呢個真係個人中意啦。咁你可以煮啲番茄變成一劈醬先落蝦都得。不過即係我就中意有少少番茄食下咯。咁所以呢個人喜好咯。咁啊整好晒之後，咁啊撈起佢咯。咁嗰啲汁咧好正㗎，你可以愛嚟，你可以煮少少意粉嚟撈意粉食啦，又可以點麵包啦。咁呢個係你自己中意啦。咁跟住咧就頭先切好咗嗰啲番西，就撒喺上面，再落少少橄欖油。嗱，呢個意式辣汁橄欖番茄煮大頭蝦咧就整好咗啦。即係嗰個叫做 puttanesca sauce， 即係妓女汁，咁就整好咗。上台啦，開飯啦，就係咁樣食啦。用麵包，有埋 salad， 咁我啲汁辣辣地，真係好正㗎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晚餐啦。拜拜。